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出 video 啊，都好耐冇出 book previews 啊，因為咧其實呢輪好鬼死忙，好多嘢搞，私人嘢又多嘢搞啦，揾緊樓揾地方搬啊，另外咧亦都因為自己有啲即係工作上有啲嘢忙，因為嚟緊會有啲新課程推出，所以都比較上忙，係啦，咁anyway 入翻正題，今日要出下 book previews 係嘛嚇呢一啲book previews 啊，我課嘢記得 subscribe 去我個 channel 啊，撳埋個鐘仔咧，我會不定期咁會出下 video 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入正題，好啦，今日又係preview 三本書，咁第一本咧就細個啲啱睇嘅就I Lost a Day 啦。咁其實佢其實近年都好多啲童書啲 picture books 咧係講一啲唔同小朋友會 experience 嘅唔同嘅 emotions 啦。咁我覺得呢本咧同其他嘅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除咗有講嗰啲negative 嘅 emotions 之外，佢都有教小朋友點樣將一個 negative 嘅 emotion 咧嗰一日如果你有 negative emotion 咧，點樣將佢可以turn around 㗎，即係直頭令到佢變成一個 positive 嘅一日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呢本書就呢一個係佢最好嘅一樣嘢啦。同埋你見到佢啲畫咧都俾畫得好靚，好 poetic 嘅，即係即係唔係好似啲即係好小朋友、好細路仔嗰啲點講啊，好拍好粉色啊，即係好點講，好小朋友 childlike 嘅公仔嚟嘅。咁佢我覺得畫得好靚，好有詩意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本又好值得買，咁佢嚟緊喺4月8號就會出噶啦，咁就比較啱一啲，因為佢入面講嗰啲 emotions，我覺得可能太細個未必會有 experience 得到，可能 P3度開始會好少少。咁如果你當然啦，你細個啲，你可以同佢睇定先，可以 P2開始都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好啦，跟住呢本咧Stuck Up and Stupid 係啦。呢本咧我睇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掙扎咗好耐。係啦，呢本就5月1號先至出嘅。我覺得睇佢咧有啲似睇緊岑凱龍啲書，咁佢咧其實佢自己宣傳嘅時候咧就話自己係一個reimagine 咗少少Jane Austen 入面 Pride and Prejudice 入面啲情節，咁但係好坦白講我睇唔出咯。嚇點解睇唔出咧？就因為我覺得 Jane Austen 入面啲角色冇一個係 annoying，因為你會明白點解佢喺嗰個時代入面會係咁樣樣嘅諗法同埋 behaviour，其實佢哋 reflect 緊個 society。但係 somehow 咧喺我哋呢一個咁 woke 嘅society 入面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時代會成之 woke 啦嚇。咁佢入面有一個角色，其實即係個主角咧，我會覺得係吓，喺呢個時代仲有啲咁嘅人嘅。咩感覺嘅？但係又跟住又諗下，我寫preview 嘅時候咧，又諗下，因為呢本書好明顯唔係 target 我呢類咁嘅5章幾嘅 readers 啦吓，咁我就已經喺度諗啦，我啲小六，因為而家啲小朋友比較早熟，我啲小六嘅小朋友，或者甚至乎大啲嘅中學嘅小朋友咧，會唔會中意呢本咧？跟住我就諗咦，點解佢入面有一個角色佢 annoying 嗰樣嘢，就正正就係我最近見到我有個小朋友寫咗一個篇文入面，其中一個角色咁樣樣嘅喎，又係一模一樣嘅喎。咁其實佢 annoying 嗰樣嘢就係好點講，後個人好 shallow 啊，好 shallow，同埋好materialistic 噶。咁其實同我小朋友最近寫，我有個學生最近寫嗰篇文入面其中一個角色有啲共通點嘅。咁嗰個講緊我嗰個學生都係小5小6嘅啫喎，咁所以我咧就諗可能我啲學生會中意，即係如果我代入我學生個即係佢個 target readers 啦，嗰個 age 啦去睇咧，呢本可能係好睇嘅。咁其實佢都係有啲 romance 啦，咁所以咧都會recommend 你即係比較上大個啲先睇。但當然我哋都會明白有啲小朋友可能再細啲已經會想睇，因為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好鬼死早熟。好啦，咁跟住咧。另外呢本呢本我好中意嘅Under a Fire Red Sky，咁其實咧佢都係一本World War Two 嘅書嚟嘅。咁佢同其他以前嘅 World War Two 書一個比較大嘅分別咧，佢都係講 evacuees 嘅，即係譬如要點樣去將啲小朋友搬嚟 London 嘅，因為嗰陣時我哋避咗嗰個Germany 嗰個炮軍咯，咁所以佢哋就將英國嗰陣時係將啲小朋友移嚟咗 London 嘅。咁但係咧呢度個古仔入面咧，嗰4個主角咧就係正當佢哋要去被移嚟嘅時候咧，佢哋選擇逃走，留翻喺度，然之後喺度留守。咁然之後佢哋係點解留守咧？當然有佢嘅原因啦。咁我唔想 spoil story，就唔想
講 details 啦。咁佢哋入面喺留守嘅過程入面，佢哋見到嘅嘢同埋佢哋點樣去喺呢一個 war effort 個方面有一個 contribution 啊先。咁我覺得呢一本咧其實係好 touching 嘅，同埋亦都好 gritty 嘅，即係入面啲入面有一啲嘅情節可能都會比較 shocking 嘅，即係對一啲太細嘅話嚟講，所以我會話 S2或以上先好睇啦。咁同埋佢入面講咗4個小朋友，即係都唔係小朋友嘅啦，即係年青人啦嚇，年青人之間嘅 bonding 啦。咁啲字寫得好靚嘅，即係啲文寫得好靚嘅。咁同埋但我會有輕輕有少少擔心入面有一啲情節，可能對一啲比較上點講啊，唔受得刺激嘅小朋友可能會有啲衝擊嘅嚇。咁但佢係寫得好靚，咁亦都因為佢寫得好靚咧，咁所以我會覺得係你要 S2或以上先至可以睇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講完 book preview 啦，咁行貨嘢。記得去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最好 bookmark 埋我自己嘅 website 啦，同埋 join 埋我個 patron 咧，因為而家 patron 其實都仲係免費嘅。最主要係我哋有陣時有啲 detail 啲嘅文，咁我就寫喺嗰邊，咁我就好少寫喺 Facebook 嗰度寫晒全文㗎啦。如果你要睇全文，都一定要 join patron 嘅啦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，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